Hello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塔塔生活。今日呢係歐遊60日之旅嘅第3日，亦都係最後一日喺 London 啦。行程會比較豐富嘅。首先呢，離開咗民宿之後呢，會搭呢個地鐵啦，去咗呢個 Baker Street 嘅站。我想話俾大家聽呢，呢個地方呢，其實係我夢寐以求咗好多年嘅地方，因為我係 Sherlock Holmes 嘅 fans。咁今次呢，嚟到佢呢個博物館呢，其實佢嘅面積就唔算好大嘅，大家而家睇到呢個呢，係佢一個 souvenir shop 啦，咁你喺呢度可以買到同 Sherlock Holmes 有關嘅一啲影視作品啊、原著嘅一啲產品。咁之後呢，另一邊就係排隊入，啱啱見到有人潮，咁就入呢棟 building 就分咗幾層樓嘅。咁一路上到去呢，你都係會見到佢嘅裝修方面呢，都會跟翻小説原著嘅設定啊，或者平時 BBC Sherlock 甚至係電影版即係Robert Downey Jr. 做嗰個版本嘅 Sherlock Holmes 嘅一啲家居場景設計，甚至係一啲模仿嘅 crime scenes 咁樣。而喺正隔離呢，仲有披頭四樂隊嘅精品店，如果係 fans 嘅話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離開咗福爾摩斯博物館之後，我就繼續搭地鐵嚟到呢個 Tower Hill Station，準備去呢個倫敦橋附近。突然間勁好天，超開心，做晒今日要做嘅最重要嘅嘢。去咗銀行換新鈔啦，睇咗 Sherlock Holmes 嘅私人啦，然後呢，夜晚我 book 咗個 musical 係睇 Les Miserables 星類嘅音樂劇，係啦。咁而家不過時間食嘢。嚟到呢個 London Bridge 啦，而家企喺度呢條就係 London Bridge 啦，係咪呢？應該係嘅，因為呢度第一條橋啊，見到啦，大家見唔見到 London Bridge？ 呢個就係每個遊客嚟到倫敦都必嚟嘅菠蘿市集。聽講佢係呢度歷史最悠久同埋面積最大嘅市場，而且好近市中心，所以個個都會嚟呢度揾嘢食。喺嗰度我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店啊、水果啊、甜品啊、肉腸芝士、麵包等等，仲有一啲係賣精品 postcard 嘅，而且人潮都非常之多，所以每一間鋪頭基本上都係要排隊嘅。我自己呢就揀咗喺網上都有聽講係好值得一試嘅呢個蘑菇燴飯 risotto 啦。啱啱買咗呢個 risotto，唔經唔覺食咗一半啦。係好食嘅，好多蘑菇炒出嚟。不過你如果話追求呢啲飯質好腍，始終係 risotto 同埋佢炒咁大鍋米呢，佢有啲咁多炒唔勻，係我學過理解嘅。咁所以就大家見仁見智啦，食唔食係啦。1.6馬來西亞得到一條salami stick嘅，真係唔漏啊，少少啦。OK， 後勁上緊嚟。但係都係唔辣，好似試下佢個外層啲咁多牙，但係我覺得比起正常餐糯米腸係容易嚼好多啊！但係所以可以試下咯。OK 啊，好特別一條嘢咯，係中泰咗自己食嘅，好似抽住口煙咁啊！啱啱去菠蘿市集，啦啦行咗入一個應該叫做 King's College 嘅一個 museum 定 exhibition。好晒，嚟到一個好似叫做 King's College 嘅地方，可以入嚟坐，佢入邊好似有得參觀。但係呢度咧有個廣場咧，頭先超級晒啦，而家有一嚿雲，突然間唔會落雨啩？係啦，去咗呢個 Sherlock Holmes 小私人啦，你見我買咗兩個咯。跟住買咗件 Beatles 嘅 jacket， 頭先買，好靚㗎。嗱，特別有花，因為好凍嘅，大家有陽光就好啲。而家咧，終於嚟到 Tower Beach 附近啦。咁原來 Tower Beach 嗰邊咧，如果你喺嗰邊行過嚟，即係 London Bridge 嗰邊嗰啲街咧，咩 Thomas Street 啊，什麼嗰啲，咁你就應該會見到一個叫做 Potter's Park， 係啦。咁咧，哇，好正啊！呢度就係 Tower Beach 啦，行下就到咗啦。咁而家咧喺度打卡先，順便影下呢個景，超級壯觀。如果大家都同我一樣中意一支公去旅行呢，咁呢個位呢，絕對係一個影相好嘅打卡位嚟嘅。後邊除咗有一條橋有翻少少距離感之外，仲可以喺一個綠草如茵嘅草地上面坐低，擺唔同嘅 pose 影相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呢個泰晤士河超級近嘅距離啦，係啦，咁陣間我哋要走上去過對面啦，因為我都要去 Tower Hill Station 啦。雖然頭先喺菠蘿市集食咗一碟飯，但我都忍住咗唔再買其他嘢，就我知道吃下午茶。So far 我超中意今日嘅行程啦，即係條橋啦，好靚啊！跟住你咁近有一個咁靚嘅 view 嘅感覺，好正。嚟到今日嘅重頭戲，去呢個 Wolseley 食翻一個英式嘅經典下午茶 tea set。我睇翻官網嘅價錢已經去到46.5一個人啦，不過都仲算係好多嘅下午茶之中比較平嘅一款。而家咧我要沖下呢杯茶，佢有好多架茶嘅，有呢啲有呢啲啦。咁點玩法咧？呢個咧就係佢個西。加個奶俾大家睇啦，而家有啲濁啦，因為我頭先沖過一次噶啦，所以而家加嘅時候你就未加前都有啲濁，加俾大家睇啦。哇，好靚啊！跟住你就攪佢，攪，唔落糖嘅，但係有啲稀咯，可能唔知啊，佢會啲茶唔夠濃，或者要浸耐啲先飲，是但唔緊要。咁我就由最底嗰層開始食起，最底嗰層呢係 assorted finger sandwich， 一個盤鹹點嚟嘅，即係一個雜錦嘅手指三文治啦。第一款食嘅係比較普通，就係一個火腿三文治嚟嘅啫。第二款呢個呢，你就見到佢有啲 cream cheese 同埋 bagel 成日會見到嘅士羅雕。咁之後呢，除咗呢個咁清新嘅呢，去到下一款呢，就我最中意最重口味嘅咖喱雞肉三文治，呢個有驚喜。咖喱雞肉三文治，超好食喎！依家呢啲嘢。之後仲有兩款就係呢個蛋沙律，就比較普通啲，味道唔係太突出。仲有一個呢，我就麻麻地咧，呢個去醃咗啲好似 pickle 之類嘅口味嘅，我都唔知係什麼，總之就夾埋一堆放咗喺個三文治裏邊。不得不提佢呢個全場最佳嘅 scone， 我從來冇食過咁好味嘅 scone， 果然英式嘅 scone 係唔同，配上呢個 cottage cream 呢，同埋呢個梅醬，哇！我真係覺得嗰個牛油香味直頂我嘅味蕾，超級正，食無限件都得，可惜真係太頂胃，食唔到太多。我除咗呢兩件，我就額外再點咗一件，我就放棄咗。食晒啲鹹點呢，同埋個鬆餅就可以試下中間呢盤甜品啦。望落非常之吸引啊，件個樣都好靚，同埋又好精緻。可惜我唔係太嗜甜。第一款食呢個呢係普通嘅 New York cheesecake， 好厚實嘅感覺嚟嘅。黐咗線啦，我覺得，我應該飽到聽朝。即係除咗三文治嗰啲嘢可以添之外呢，佢仲有可以 review 埋其他甜品啊、scone 啊。但係我真係食唔落咁多，不過我都 review 咗，我會食晒佢嘅。咁我想試埋佢其他甜品，佢就有朱古力橙蛋糕、士多啤梨撻，同埋呢個係麵包有果仁。趁新鮮食咗佢個迷你水果撻先，上面鋪滿晒士多啤梨。估唔到咬開中間仲夾咗覆盆子添。之後呢嚿望落去個樣好脆怪，食落就似少少麵包質感，有好多堅果入邊。跟住再嚟一條法式嘅手指泡芙，裏邊有好多嘅 raspberry 喺入邊。加有奶油，加層奶油，都有福，有啲全部牛油，同埋個勁流嚟，好靚啊！仲有心機啊，佢哋超好，仲有嘢拎走添。咁不如睇 musical 啦。最後有個小貼士送俾大家，如果大家都有興趣睇 musical， 但係又想慳錢或者 budget 有限嘅話呢，可以去呢個 TKTS London 嘅網頁，佢哋有一啲 last minute 嘅門票，越近嘅日子咧就會越平，低至半價㗎。